好啦，咁多位伙伴啊，我哋正式開始咧就5點鐘嘅，咁依家有啲朋友喺路上，咁我就先用一個好簡短嘅，我自己咧寫低咗啲嘢，對於我過去呢2個半月做嘅呢一個嘅事業咧，就有啲個人嘅睇法啊，咁心得，咁我寫咗10大優點或者係優勢嘅，咁同大家分享。咁多朋友咧就變咗如果你覺得我呢個材料有用，幫到你嘅，咁你記低佢啦，係嘛？我無私分享下。咁咧我就直接咧就講你嘅生意啦，或者我認為呢個生意嘅優勢係啲咩嘅嚇？咁大家咧可以專心啲啦。想唔想聽嘢？想唔想學嘢？想學嘢咁我又唔收你錢係嘛？咁我啲分享，大家俾啲鼓勵，係啦，俾啲鼓勵我。個鼓勵咧就包括真係好安靜咁去聽咯，好嘛？就喺呢段時間唔好再同側邊嗰啲人傾偈啦，唔好傾偈啦。特別如果你帶咗朋友嚟嘅，更加啦。如果啱加入嘅咧，咁佢哋即係好想做到個生意，但係又唔知點解呢個生意咁好咧，你哋要聽啦，好嘛？好啦，咁我開宗明義直接講呢個 Shopify 呢個德國嘅公司咧，咁經過我自己嘅分析咧，就有10大優勢咁我逐個講。第一個優勢大家聽住咯。呢個優勢咧就係一個好完善嘅一個做生意嘅系統，記住係一個 system。咁佢唔係咧，淨係講一樣嘢就唔係講一樣嘢，佢係一個系統。大家都知道咧，即係要建立一個系統咧，係需要時間同埋好多心力，有智慧，仲要俾好多錢嘅。大家清楚嘛？好啦，咁我哋人體嚟講咧，有一個叫做免疫系統，大家清楚嘛？咁免疫系統由好多個器官組成嘅，單係靠一個器官咧，你個人嘅免疫抵抗能力咧係唔得嘅，你係需要好多器官一齊組成個系統，咁你就長命百歲咯，啱唔啱啊？同樣應用喺做生意上邊咧，如果我加入一間公司有前途嘅事業嘅話咧，佢係需要系統多過某一個嘅強處，包括即係好多人講一路講產品，我啲產品點好，講嚟講去就係講產品嘅，呢個唔係講一個系統，大家記住嘛，好嘛？好啦，咁所以我講咧，想賺大錢咧，就唔係單係靠產品好嘅，而係要靠整個系統同埋靠咩啊？係最好嘅商業模式，即係話佢要解釋到你嘅錢係點賺到翻嚟嘅，同埋咧係點樣賺啲錢過程咧。嗰個進路同埋優先次序嘅方法，如果你即係間嗰個生意嘅時候咧，你用錯方法或者呢個進路錯誤咗咧，好似呢一間公司為例好簡單講咁呢間公司咧就係我哋加盟咗一個網店，係一個生意，你俾咗啲錢之後咧，你就加盟咗一個店啦。不過呢個店咧唔係 7-Eleven 呢個實體店，係一個網店。大家仲有嘛？係一個網店，咁你加盟咗一個咁嘅網店之後咧，咁你要發展嘅係有一個過程，係咪即時咧就係話將我個網店裏面嘅產品咧就揸住周圍同人講，我呢個網店有幾多好產品咧？就唔係，咁你按住成個系統咧，你熟悉之後咧，你係先開分店，不斷開分店，咁解？大家清楚未啊？咁然後你開咗分店，跟住就介紹產品。呢個叫優先次序咯，得唔得？因為成個制度設計咗係咁樣，每一個人加入咗呢間公司嘅時候咧，每人有3個月嘅時間咧去開分店，然後最尾咧就升到一個職級，就攞個職級嘅每個月嘅獎金分紅咁樣噶嘛。咁如果你係開頭，哇3個月入到嚟咧，不斷咁去賣產品，你下面嗰啲分店咧得寥寥幾間，得1-2間咁。咁你起碼你就已經失去咗你升咗職級嘅嗰個每個月攞到幾萬、10萬嘅獎金啦，冇咗呢啲噶，聽唔聽咗啊？因為你淨係賣產品啫嘛，有客唔會賺產品錢，你就賺唔到有關呢個分店，你越開越多嘅時候，你升咗職而攞到嘅每個月嘅獎金，清楚未啊？清楚。清楚啦嘛，呢個係有個原因嘅，咁所以咧大家明白，即係一個系統係重要過單一
嘅產品，或者有啲公司話，我個制度好好喎，淨係制度好，佢俾好多錢你都冇用嘅。有個制度冇用嘅係嘛？係因為仲要有好嘅產品配合嘅，有產品又有個好制度俾你，咁仲有啲咩？仲有一啲好好嘅團隊嘅，我喺後邊就會慢慢即係同大家分享，即係呢間公司佢設計咗嘅嘢咧，係幫到我哋好多嘅嘢。好啦，咁第二咧，頭先我講咗啦，個系統係要跟住個系統去做，呢個系統勝過單一嘅產品，呢個係優勢啊，佢有一個好完善嘅系統。第二咧，我哋做緊係一個網店，咁啊網店咧係一個輕資產，大家知道啦。所以變咗你加盟咗之後咧，唔使個個月俾燈油火蠟費，又唔使俾員工費，啱唔啱啊？又唔使俾租金，咁呢個咧就係優勢啦。即係我做一個生意咧，你起碼喺以後啊嗰啲嘅成本皮費啊就唔同晒，啱唔啱啊？咁你一計條數咧，就係講我要做生意咧，係咪每一個月都應該有啲成本㗎？啱唔啱啊？你有成本㗎嘛？你請人又好，有租金又好，開燈啊，乜都係錢嚟㗎嘛。咁但係依家你知道呢間公司嘅優勢就係咧，喺趁住依家嘅機會咧，你俾一次嘅資金，你係攞到咩？係攞到永久嘅經營權。咁啊要知道咩叫永久喎？永久，而家公司發展非常好啊，順利一路落去。呢間公司做到10年嘅話咧，你原本應該嘅成本要俾20幾30萬出嚟，啱唔啱啊？因為你就算做網店都要俾錢㗎，好多公司你入到去申請咗個網店，你喺淘寶又好，我哋喺香港 HKTV Mall 又好，你係要俾錢嘅，年年要俾嘅，你賺到錢都要俾嘅，即係俾個平台費㗎嘛，啱唔啱啊？咁呢間公司係唔使啊。10年就慳幾廿萬喎，你做咗20年，即係點樣啊？幾百萬。原本要俾60萬呢啲基本嘅成本費，你都唔使俾，聽唔聽到啊？咁係咪即係呢一個係咪優勢嚟㗎？係嘛？起碼即係話你唔使諗住將來咧會蝕好多錢，請咗人之後咧個個月有支出啊咁等等嘅嘢啊，咁呢個咧就係即係經過我自己嘅考慮咧，覺得即係一次過投資咧就可以有個永久經營權，係嘛？好啦，講到第三個就係講到要賺大錢，到最尾大家清楚，你一係就賣服務，係嘛？幫人按下摩啊，做下美容啊呢啲賣服務，因為好似我開學院啦，就賣課程，跟住就係賣咩啊？賣產品㗎啦，啱唔啱啊？好啦，咁所以要賺大錢，係咪要賣產品啊？係。咁要賣產品嘅時候，產品好種類㗎嘛。咁你要知道一間公司啊，佢賣咩產品係好重要嘅喎。咁我曾經同大家講過㗎，即係賣產品。如果你嗰間公司咧係賣一啲儀器設備嘅嘢咧，你記住，如果你想賺大錢咧，你就盡量唔好加入呢啲公司啦。嗱，咁我咧就唔指名道姓，即係邊間公司嘅名啦。喺市場上邊咧都有好多公司賣緊啲儀器設備，即係唔係食學徒嗰啲。係用喺身上面嗰啲，聽唔聽到啊？咁我冇偏見嘅喎，啲產品可能好好喎，都幫到身體健康嘅喎，啱唔啱啊？都得嘅喎。不過咧，如果你要經營要賺大錢，你係要賣呢啲儀器設備嘅時候咧，你係賺少錢嘅啫。原因好簡單，因為啲儀器啊，人哋一買咗啊，佢特別話呢個產品咧，我哋又有功能又襟用，一買啊10年都可以用嘅。哇咁〜個國家又買咗一部嘢咧，就要10年先再買第二部，你賺咩錢咧？大家清唔清楚啊？因為話個商業模式設計嘅時候，個產品就限制咗你賺錢啦。所以千祈咧就唔好花精神時間落去加入一啲公司係賣啲儀器設備嘅。我唔怕得罪你嘅，啱唔啱啊？因為呢個咧係需要我哋花我哋嘅精神時間去投入去經營咁樣，我經營一啲可能將來冇希望嘅生意，咪浪費你時間青春咯，啱唔啱啊？大家理解啦嘛？好啦，仲有好多好麻煩，你知唔知有啲公司，哇一開就咦嘭嘭賣咗好多啲儀器設備啊，跟住過咗1-2年啊就麻煩啦，幾多嗰啲叫做維修啊、售後服務啊，你啲人個個走嚟揾你啊，你就煩到死啊！聽唔聽到啊？聽到嘛？
嗱，呢啲你唔識諗咧，有嗰個公司咧就靠呢啲一個儀器點啊，即時有啊，我冇否認係好啊，我講過啦，啲產品咁好咧，你買嚟自己用咪得咯，做消費者得唔得啊？你唔好嚟經營啊嘛。理解我講嗰啲嘢啦嘛，係嘛？咁所以我講第三樣嘢咧，就係呢間公司個定位咧，係賣一啲重複消費嘅產品，可唔可以？而且定睛喺咩咧？定睛喺健康同埋美容上面。食嘅塗喺個面嗰度，塗完又塗嘅，就係化妝品，啱唔啱啊？嗱，呢啲嘢咧就變咗重複消費。你嘅客戶群越大，佢哋個個月穩定地消費咧，你就賺好多嘅錢。大家理解嗰個所謂叫產品個定位同埋優勢未啊？大家理解啦嘛？好啦，除咗咁之外，你仲要知道呢啲產品除咗食啊，又重複消費之外，佢個定價幾多錢咧？就唔好同我講，我呢個產品係全世界頂尖最好嘅，獨一無二嘅。好多公司咧，依家就係講呢樣嘅，即係佢要拼咩？拼嚟拼去就係拼嗰個產品，認為嗰個產品打贏晒所有公司嘅產品咯，啱唔啱啊？咁如果真係有一間公司賣緊一個產品係獨一無二，全世界最好嘅一個產品，你做唔做？做唔做？咁難價錢滿啊，一價錢。嗱，你就要諗啦。我同大家講，因為你嘅目的咧，加入啲公司咧，你唔係諗住用，唔係純粹為咗消費買啲全世界最好嘅產品。你希望加入咗公司，你係賺唔到錢，你唔好搞亂咗你自己嘅初衷。我哋係入到嚟經營一個生意，理解嘛？聽唔聽到啊？好啦。就算全世界最好嘅產品擺喺你面前係獨一無二嘅，跟住問佢幾多錢啊？我就呢間公司咧，我同老闆見咗面第一次，跟住我問佢賣咩嘢，咁佢就舉例話：呢度有一樽叫 Renew Life 啊咁。我話咩嚟㗎咁？可以做咩啊咁？咁佢話：哦，呢啲咧就延長我哋細胞個端粒，可以令到我長壽嘅咁樣。哦，賣幾多錢啊？我就問佢咯，賣幾多錢？咁呢啲咁嘅產品咧，已經喺2009年呢個諾貝爾即係嗰個得主咧，就已經公布咗佢個功能啦，係嘛？呢啲係醫學獎嘅嘢嚟嘅。我有個朋友年幾兩年前就推薦我買呢啲嘢，4800蚊一樽，台灣嘅配方。然後咧，即係我遠咗佢話，我半價俾你，你都有利潤空間咁。咁我可以幫佢賣嗰即係少少嘅量冇問題，因為我都有一啲優質有錢嘅客戶。但係咪個個買得起啊？4800蚊一樽係咪個個買得起啊？咁啊，全世界最好嘅嘢啦，咁獨特嘅嘢啦，咁係咪一定要中環去賣啊？去經營呢個產品啊？你有冇能力去買一個4800蚊一樽嘅嘢？你賺唔賺錢㗎？有冇可能啊？唔係冇可能，係難咯，困難啲咯。可唔可以啊？你有冇咁多呢啲有錢嘅朋友啊？或者你個人脈係咁啊？你冇嘅話，呢個世界最好嘅產品你都賣唔出㗎啦。理解啦嘛？好啦，咁所以個老闆咧同我講咗呢個產品係做到啲功能嘅，幾多錢啊？佢話我哋呢度賣360蚊。哇，360蚊，我所理解嘅喺市場賣幾千銀嘅喎，佢賣360蚊，咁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呢個產品好有競爭力咯，即係咩就好有競爭力。咁我哋呢個產品，我有冇深入研究同埋比較全世界嘅產品？係做唔到嘅，冇一個人。我邊有咁多時間攞一齊全世界咁多公司研發嘅產品又比較佢？你花幾多錢去做呢啲咁嘅 study 㗎？冇人會做㗎，做唔到㗎，啱唔啱啊？我假設啫，你賣4800蚊嗰個產品係全世界最好啦，咁100% 最 fit 㗎啦。呢個產品冇咁好，呢個產品咧可能得佢80%功力嘅啫，聽唔聽到？得80%功力嘅啫喎。我嚟講做生意，我會選擇呢個，我唔會賣嗰個全世界最好嗰個，因為做生意。所以呢一個咧叫性價比，記住咯喎。咁所以我就教大家去講，好多人將來同你講好多嘅嘢，啲產品點好，
你唔需要否認佢嘅喎，你產得好有咩用啊？唔需要嘅，產得好咪好咯，真係好咯。啊，咁你賺到錢，跟住用你嘅錢買咁好嘅產品，你做呢啲產品嘅消費者 OK 啦。不過好經營好 shop 呢嘅生意，大家明我嗰個諗法嘛？呢個就係我諗法，我唔知你點諗啦。明白。啊，所以我嘅諗法就係話，我哋加入呢間公司嘅時候咧，你好清楚，我哋係學做一門生意，而呢個生意咧係將來可以做得好大賺大錢嘅，明白嗎？將你賺到嘅錢去買全世界最好嘅產品，呢個策略好唔好啊？好，好唔好啊？好，會唔會花好多時間去買全世界最好產品，但係好難買啊？我全身買唔全。大家清唔清楚學到我講嘅咩啊？清楚啦嘛。嗱，咁所以我話俾大家聽，呢個咧就係我哋公司嘅策略，係用低價但係高嘅品質，呢個咧叫做性價比。你記住喎，咩叫性價比？即係個品質 OK，越高越好，但係價錢咧越低越好，但係唔好低到好賤，狗你都冇得賺啦，啱唔啱啊？咁所以我哋賣緊咧係一個性價比極高嘅產品。咁而家公司咧係為咗全世界搜羅同類嘅性價比咁高嘅產品，得唔得？咁我同人講咪得咯。哇！咁我哋公司賣緊幾多啊？唔需要講，依家我哋賣20零個。如果我加入呢個公司咧，有幾個產品好好賣，個月好多客戶買，我都賺到夠啦。我使乜賣幾百種產品、幾千種產品咧？需唔需要啊？係唔需要嘅，大家清唔清楚啊？咁所以咧，大家要清清楚楚，一間公司有啲好嘅性價比嘅產品，好多人願意買，你就會賺大錢。嗱，咁除咗呢個產品之外咧，老闆咧亦都同我哋講，有其他嘅即係產品系列嘅，咁其中個個好中意靚啊、年青啊咁啊，我都需要啊，啱唔啱啊？咁我希望越年輕噶嘛，係嘛？咁啊，所以佢一套嗰啲叫做德國嘅化妝品啊，即係美容護膚品，咁啊喺市場要賣到5、6千蚊一套，有成4、5支，喺呢度喺嗰邊啊佢。一陣你打開去睇啦，咁又有一部儀器嘅，幫你點做有啲皮膚啊咁。咁啊呢套咁嘅嘢咧喺我哋呢度賣咧，唔使5千6千，係1500蚊啫。好啦，咁我講咗啦，呢啲都係德國嗰邊嘅科技啊，咁所以咧大家對個產品個質素嘅性價比掌握到之後，你以後就全部講性價比得㗎啦。你唔好講話我哋公司賣嘅產品係全世界最好。最獨特、最 number one，唔需要講嘅。就算我間公司話佢全世界最好，你要攞證據出嚟都有排攞，得唔得？你點證明你係全世界最好啊？你要比較晒全世界，你先攞到結論你係最好噶嘛？可以嘛？好啦，嗱咁所以同大家講，呢個就係優勢，即係我哋公司嘅優勢。你想賺大錢咧，係需要經營呢啲嘅產品啊。好啦，跟住第4。咁啊，呢間公司咧要賣出呢個產品啊，呢啲健康嘅、美容嘅咁樣，喺過去話俾我聽咧，邊啲人會特別賺到錢成功啲咧？就係越專業嘅人就越好嘅，得唔得？你賣呢啲咁嘅健康食品，你係醫生，係咪講幾句好多人就信你啊？大家理解啦嘛？好啦，咁所以咁啊，除咗我哋加入咧。有啲時間好好學好認識我哋產品嗰啲特性功能，你講得出之外，嚇，咁呢個老闆啊話俾大家聽，佢就諗到一個非常好嘅方法咧，係目前其他公司係冇嘅，係咩嚟㗎？嗱，你記住喎，有一個叫SAM嘅手錶 AI 嘅手錶，呢個係佢喺德國同啲科學家研發出嚟嘅嘢，咁啊，我哋再等多個零月啦，我哋又攞到㗎啦，聽唔聽到啊？我又攞到㗎。咁呢個手錶我哋做乜啊？咁呢個老闆研發呢個，即係話我哋將來賣嘅健康產品咧，我哋係需要有啲專家、有啲人去講解，有啲產品點好點好。咁佢識咗之後，哦咁好啊，咁佢就買嚟食咁樣，明白嘛？咁啊，跟住將來有另外啲產品嘅喎，仲有不斷有新產品去加入㗎嘛，啱唔啱啊？
咁啊，呢啲所有嘅產品啊，都需要一啲專業啲嘅人士去講解嘅。你乜都唔識喺個朋友面前又要賣呢啲嘢，人哋問你啲嘢又答唔出，咁人哋就唔會買㗎啦，啱唔啱啊？買都係俾面你，俾面係因為咁熟幾廿年朋友俾面啫。你面對一個唔熟嘅人，人哋唔會買㗎啦嘛，啱唔啱啊？好啦，咁你點可以賺到錢啊？嗱，呢個手錶咧就好重要啦，大家記住。呢個手錶嘅功能，你戴住佢之後咧，就24小時就會檢查到你個身體嘅健康狀況。嗱，至於個功能有幾強大，我暫時唔知，但係老闆就已經講咗，即係部分佢嘅功能㗎啦。我喺呢個領域裏邊咧係專家嘅專家。嗱，咁唔係我亂咁噏嘅，我喺香港成立一間叫做量子醫學學會，我帶住班醫生，我喺30年前咧就已經用呢一類嘅儀器設備。我嘅儀器設備幾十萬一套嘅，我用咗30年啦。咁呢啲儀器係好巴閉、好犀利，我唔詳細講俾你聽先。但係依家呢間公司引進咗一個簡易嘅個人版，清唔清楚啊？所以戴喺手上面咧，就等於有我呢部咁專業嘅儀器嘅可能係1/10啦嘅功能啦，明白嘛？我部儀器可以幫你 check 身體成萬幾個數據，即係 check 到你身體。你個心肝脾肺腎啊，你啲營養得唔得啊？你身體有幾多毒素啊？啊，你個情緒如何啊？你瞓得好唔好啊？你有冇癌症啊？乜都 check 晒出嚟噶嘛，啱唔啱啊？咁呢個儀器，如果戴住個手錶，簡單地佢做到幾百個數據或1000個數據，已經不得了啦。咁啊，日日幫你 check 住身體，咪監控你身體咯。咁然後咧，每一個人用呢個手錶嘅時候咧，都有個手機就會睇到自己個健康狀況，日日睇到啦。咁因為顯示出嚟又話你準備中風啦，又話你生癌啦，咁你會點啊？驚緊張，你會點啊？驚嗱，咁呢啲人咧就當然就會重視自己健康啦，啱唔啱啊？咁佢點啊？公司有咩好嘢咪買嚟食咯，係啊，啱唔啱啊？咁仲使唔使我哋呢啲人日日即係喺佢面前去講啊？同佢哋講健康點啊？嗱，照顧自己身體啊，買多啲嘅補身啊咁。個手錶就代替咗一個專業嘅醫生嘅角色，聽唔聽到啊？嗱，咁所以咧呢個優勢咧就係呢間公司呢個老闆嘅智慧同埋精明。喺未來，你哋每一個人嘅客戶個個都有呢個手錶嘅話，大部分人就乖乖地自己自動自覺，每個月喺上面購物，唔使你同佢講咁多嘢，可唔可以啊？明唔明我講咩啊？明啦嘛。好啦，嗱，呢個咧就係依家老闆佢嗰個設計啊，就喺後面做緊嘅嘢。好啦，咁講到現在咯嚇，咁啊呢個時代咧，就大家清楚啦。就我要做一啲咩？喺未來將會出現同埋全世界嘅人都會集中做嘅嘢，明白嘛？呢個叫趨勢。咁有啲趨勢咧就一種暗流，你都唔係好清楚嘅，掌握到嘅。但係明顯到不得了嘅趨勢咧，個個都知嘅，就係叫 AI 啦嘛，係嘛？清唔清楚啊？咁啊變咗咧，3歲到80都知道未來就係 AI 嘅一個年代嚟㗎，呢個世界嚟㗎啦，啱唔啱啊？好啦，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好好把握呢個趨勢啊！咁所以咧，馬雲啊或者其他人講嘅話你掌握呢個風口啫，呢個趨勢咧，豬都識飛咁解，即係話你啊能夠掌握呢個趨勢嘅話咧，你唔識得做生意都好，你盲中落都好，你都賺到錢啦，清唔清楚啊？如果係有一個年代啊，你乜都唔識啊，你攞晒你嗰啲錢啊，就買咗啲磚頭，買咗啲樓啊，哇！你已經變咗億萬富翁啦，啱唔啱啊？即係每個年代有個趨勢，嗰段時間係賺大錢嘅，咁啱撞正嗰個趨勢，你係乜都唔識嘅人都可以賺大錢啊嘛，啱唔啱啊？咁而家明顯講到明呢個趨勢就係叫 AI 啦。咁而家間公司咧就係已經將咗佢 AI 應用咗喺做呢個生意上面。我哋每個人加入咗間公司咧，有自己嘅網店。咁但係點發展呢個網店有源源不絕嘅客戶咧？咁依家咧就有個 AI 去幫助你發展，
係令到你嘅業務發展咧10倍、100倍咁增長個速度，清唔清楚啊？嗱，咁所以咧，好多專家就講啦，呢個 AI 嘅時代嚟到咧，唔係淘汰，即係所有人，佢係只係淘汰嗰啲咧唔肯學 AI 嘅人啫，聽唔聽到啊？咁我哋加入到呢間公司嘅時候咧，咁你就知道咯喎，咁你既然知道有嘅 AI 咁犀利嘅嘢，咁你以後就唔一定要靠人嘅工作先做到啊嘛，啱唔啱啊？你唔厲害唔緊要，但係你有個好厲害嘅工具，你學好佢，平凡人都變超人啊嘛！我經常講就係咁解，聽唔聽到啊？咁多位理解，咁多位啊！如果你要學到我嘅知識同埋水平啊，我係走咗幾十年，20個禮拜睇2本書嘅人，我唔係誇張嘅。你認識我，去到我嘅診所，你就會知道我有幾多書㗎啦。我係每個禮拜睇2本書，乜嘢書？金融、醫學，乜都睇㗎。即係我識嘅知識嘅層面係好闊嘅。你要追我嘅知識，係有排都追唔上㗎啦。你明白嘛？但係我話俾你聽啊，你真係好好學下點用老闆俾你嘅呢2個 AI 啊，你好快超越我㗎啦。你聽唔聽到啊？我唔係同大家講呢啲係假嘅嘢，而係真嘅。係因為我喺個即係年幾2年嘅過程裏邊，我都應用好多 AI 㗎嘛，係嘛？呢啲 AI 真係花好少嘅時間，已經做到我以前花好長時間嘅嘢嚟㗎啦。聽唔聽到啊？咁所以我聰明嘅人想做呢個生意越做越大咧，你唔嚟學點用嘅 AI 啊，咁你一定俾嗰啲肯學嘅人被淘汰啦，係咁簡單嘅事啫嘛，啱唔啱啊？好啦，咁學呢啲 AI 有幾困難咧？有幾困難咧？我上堂老闆教啦，或者有啲人教啦，點用，1個月撳極都唔識，咁你咪學2個月咯，明白嘛？2個月都學唔識，咪學3個月咯。好啦，哇，學3個月終於學識啦。學咗3個月學識嘅時候咧，你嘅能力超越咗啊，吳院長。你學3月就超越我，快定慢啊？咁係快啦，點解？係因為 AI 犀利啊嘛，啱唔啱啊？係。咁你唔好咁急，即係話而家落嚟咧，我即時變超人啊嘛，啱唔啱啊？都俾一啲空間自己，用幾個月嘅時間變超人啦，好唔好啊？哇，理解啦嘛？理解。嗱，咁所以呢個老闆咧就設計咗2個 AI，花咗好多錢。佢唔係依家做㗎，係2年前。呢個 AI 啱啱出現冇幾耐，佢就諗到喺未來做生意冇咗 AI 幫助咧，呢啲生意咧就好容易被淘汰嘅，包括做網店，記唔記咗啊？包括做網店。好啦，咁所以我哋聰明嘅人依家加入一個成本好低又永久經營嘅一個網店，啲產品性價比又咁高，得唔得？又跟住仲有2個 AI 去幫你賣嘢，啱唔啱啊？啊，清楚啦嘛？好啦，咁我哋就好學好呢個 AI。咁呢個 AI 咧其實喺後邊咧就即係詳盡講下。咁一個叫 AI Solomon 啦，呢個係針對所有嘅終端客戶，即係消費者，佢對做生意冇興趣嘅人，不過佢對啲產品想長壽咧好有興趣，咁佢咪入嚟買嘢咯。你唔使執佢做生意嘅，佢總之過去買嘢就得㗎啦，啱唔啱啊？呢個係終端客戶。咁咧，終端客戶問嘅所有有關啲產品嘅問題，個 AI 幫你答晒。我哋呢睇咗好多書，可以答到人。你冇睇啲書又唔係醫學背景，你係唔識答嘅，咁你咪做唔到生意咯。咁依家有 AI 幫你，咪解決咗呢個問題咯。聽唔聽到啊？你學 AI 點做就得㗎啦嘛，到時你教佢，咁佢都識嘅。好啦，咁呢個 AI Solomon 啦，記住咯喎，除咗係解答你嘅客戶所有有關產品嘅問題之外咧，佢其實係一個咩啊？係一個引流、免費獲客嘅工具嚟㗎。聽唔聽到啊？嗱，你要知道啊，全世界有最好嘅擺晒喺人哋眼前咧，你都需要點啊？去做啲宣傳，係俾人知道你有間咁好嘅網店，啲性價比咁好嘅產品先得嘅。
得唔得啊？人哋唔知都係冇用㗎，啱唔啱啊？咁你點吸引人知道你有一個咁好嘅網店啊？兩個字咯，叫引流咯，吸引人注意你有咁嘅網店咯。咁你要吸引人有咁嘅網店，係咪要做啲宣傳費啊？得唔得啊？係咪要做啊？咁有好多人就買廣告咯。咁喺 Facebook 又好，喺邊度都好，咁啊要做啲廣告費啊嘛咁。咁呢個老闆咧，依家設計埋呢個係唔使你再俾錢，佢就用呢個 AI Solomon 啦，係免費俾你將來任何嘅客戶係免費可以下載用嘅。咁有咩用啊？原來呢個 AI Solomon 又係一個醫生嚟嘅。你下載咗輸入啲基本資料之後咧，佢即時就會知道呢個人嘅身體健康狀況係點嘅。咁所以如果你要查問任何健康問題、疾病嘅問題，嗰個朋友下載咗 AI Solomon 咧，打啲字入去講嘢又好，乜都問佢，佢會即時列晒有關嗰啲疾病啊、健康嗰啲知識出晒嚟，係嘛？得唔得？咁呢一個咁嘅 AI 咧係唔使錢嘅喎，免費俾下載。咁係咪會吸引到人？你唔使錢我下載，咁咪用咯。咁一用佢肯下載咧，呢個就係你個客嚟㗎啦，差唔多。聽唔聽到啊？好啦，咁呢個都唔好夠力，老闆就再加啲力。當佢下載咗、註冊咗之後，佢會再送900蚊俾呢個客去買你嘅店裏嘅產品，啱唔啱啊？哇！正常我開咗個店之後，我想吸引好多人引流，我俾咗一個免費嘅 AI 佢。跟住我仲要吸引，可能我要送啲產品俾佢，係嘛？仲要送好多服務俾佢。依家老闆咧就打埋本俾你，每個加入嚟咧送900蚊俾你嘅客戶。呢啲錢邊個俾啊？老闆俾，老闆俾，即係老闆賺少啲咁解，清唔清啊？嗱，呢個就幫你做咗叫引流，清楚未啊？你就好容易，你嘅客戶容易入到你個店幫襯你。理解咗未先？啊，呢啲咧全部經營嘅時候咧，其實都係我哋嘅成本要俾嘅。有啲老闆唔肯俾啲錢，咪冇乜客過過你咯。你明白嘛？因為呢個世界好多人中意貪小便宜㗎嘛，好正常啊嘛，啱唔啱啊？咁所以我哋俾少少好處人哋，咁你將來賺長遠嘅錢咯。可唔可以？嗱，呢個咧就講咗 AI 嘅賦能啦。好啦，咁仲有除咗呢個 AI 嘅 Solomon，佢解決我哋啲叫做終端客戶問題之外，仲有一個係叫咩啊？仲有一個叫做 AI Success 喎，第二個嘅 AI，兩個 AI 都可以免費下載嘅。咁啊，免費下載，咁啊俾你個朋友免費下載，呢個 AI 嘅目的係愛嚟做咩啊？愛嚟招募伙伴，係幫你快速去開分店嘅喎，聽唔聽到啊？咁我都講過㗎啦，做生意咧係要越做越大。你要大嘅話咧，就唔可能得你自己一間店嘅。你透過引流，努力去引流，有啲唔做嗰啲求求其其，咁咪有幾十個客戶咯。你努力做嘅話，你就俾人優勝，有幾百個客戶喎你。哇，巴閉到不得了，有成1000個客戶喎。好啦，咁你經營一個咁嘅網店，做咗1000個客戶，你賺到幾多錢啊？你照計數咯，你明白嗎？佢條數計到嘅，1000個客戶都係有限嘅錢，大家記住。你可能有10萬，我個月我加入一間公司賺到10萬蚊，我開咗個間網店有10萬蚊，係咪好多錢啊？當然係比好多人都好，但係咪賺大錢啊？唔係賺大錢啊嘛。咁所以大家知道，如果你想賺大錢，你就唔可以自己一間店去經營嘅，你就要點啊？學習分享，俾多啲人認識呢個生意。咁你要分享嘅時候咧，你又要識得講喎，識得解釋喎，啱唔啱啊？咁好多人講到一塌糊塗噶嘛，咁你就用呢個 AI Success，就鼓勵你嘅朋友有興趣認識個生意咧。嗱，唔該你免費下載呢個 AI Success。咁入到去裏面咧，哇！咁呢個 AI 就會解釋晒成個生意原理，佢嘅好處、優點、點樣運作，咁等等等等等。咁咧就慳咗你有好多精神時間。你
咁你嘅朋友好快脆就決定加入啦，咁你就開咗間分店啦，聽唔聽到啊？嗯。咁你就努力不斷咁開你嘅分店啦，你嘅分店越多，而你嘅客戶越多，每個月消費幾百蚊啦，你賺嘅錢就不得了啦。大家理解到嘛？好啦，我想問下喺現時香港呢個地方有幾多間公司係配套咗呢兩個 AI 嘅功能，係輔助你做生意嘅？有冇？冇。有冇？冇。可能冇，可能有，明白嘛？咁但係喺將來可能會有啊，但係喺此刻已經完全搞掂咗，好快脆可以運用嘅咧公司，我目前就係認識呢間嘅啫。聽唔聽到啊？咁我哋咧叫做食頭啖湯嘅人，咁你早應用嘅時候，你就賺咗前嗰筆錢啦，後面嗰啲人咪追住上嚟咯。聽唔聽到啊？嗱，呢啲就考眼光啦，所以個老闆咧，佢就俾人跑前少少。咁我哋咧亦都有即係智慧聰明嘅人啦，咁就提早咗俾別人咧早啲到咗啊。好啦，咁大家理解咗之後啦，有 AI 輔助我哋去賣產品，解決客戶嘅問題，又有 AI 咧去幫助我哋開分店，輔助我開分店，啱唔啱啊？好啦，喺未來我哋就學好點用 AI 就得㗎啦。咁老闆有好多啲課程教我哋用嘅，我都要學㗎，我都唔想俾你咁快追上我㗎嘛，啱唔啱啊？嗱，事實啦，我一懶惰唔學，你哋識晒啲 AI 點用咧，你就會追過我㗎啦。聽唔聽到啊？呢個時代已經唔係靠我哋人嘅能力㗎啦，係靠你點用 AI 嘅啫。理解啊嘛？好啦，咁知道咗，咁仲要點啊？嗱，我哋做呢盤生意咧，你要記住啦 ，AI 咧就好理性，功能好強大，但係佢有一個限制嘅。大家知唔知邊個限制？佢冇乜感情嘅。我哋做呢個生意咧，你記住咧，係一個溫暖嘅生意，係需要比較多一啲感情喺裏面。而呢個感情邊個俾啊？你俾咯，就係你俾㗎啦。聽唔聽到啊？係你俾嘅。所以咧，無論點個 AI 幾強大，到最尾你都要有機會見下你嗰個夥伴，加入嗰個同個夥伴溝通㗎嘛。啱唔啱啊？有啲客戶有時都要嚟到你面前教下我點用啊，點食啊。佢食咗身體有啲反應嘅時候，你又點即係安慰佢啊，或者係教導佢，啱唔啱啊？你係需要有啲溫暖、有啲熱情嘅，你要做呢樣嘢㗎，啱唔啱啊？好啦，咁所以咁後面咧，你要知道咧，嗱呢個公司咧就佢嗰個設計咧有一個好好嘅地方，就係嗰個團隊精神啊，係喺一個設計做出嚟嘅。嗱，你一講到團隊咧，就唔係你一噏團隊就團隊嘅，個好多公司咧係勾心鬥角嘅，係你要知道嘅。點解啊？係因為嗰個制度設計得唔好，大家啲利益咧互相有衝突，好多矛盾，聽唔聽到啊？就會導致上下就唔一心，互相爭客或者係勾心鬥角咁樣噶嘛？聽唔聽到啊？好啦，嗱，呢間公司個老闆設計到話俾你聽，呢個生意要做得大嘅話咧，就係一個團隊互助嘅精神底下。咁點解互助啊？因為咧佢嘅設計咧，你越幫助人哋成長同埋成功咧，就會推到你嘅業績係跑得快好多嘅。如果你獨立淨係為咗自己生意，淨係做自己嗰啲事，唔管下面你任何嘅即係嗰啲叫做 partner 啊，嗰啲分店嗰啲咧，你以為賺好多，計埋條數，最尾你發覺賺少好多。聽唔聽到啊？我哋最尾個目的就係希望呢盤生意越做越大，賺錢越嚟越多啫嘛。啱唔啱啊？咁咧嗰個嘅制度嘅設計係令到我哋上下線啊，即係大家嘅 partner 係互相可以幫助到，利益咧係互相有關嘅，即係唔係單方面嘅，係互動嘅。我俾咗我啲努力嘅一啲業績某啲人之後咧，佢就被刺激咗，醒咗之後，佢努力而啲白行，佢又做咗啲業績咧，調翻轉又推高咗我嘅業績噶嘛。聽唔聽咗啊？啱唔啱啊？嗱，呢個咧就係呢間公司背後嘅嗰個設計。
有啲公司係唔識設計呢啲所謂叫做個組織啊，團隊組織啊，明白嘛？嗱，咁有關呢啲係點樣做啊嗰啲咧，我哋有一堂咧就會講成個制度啊，講嗰個團隊特別有一個叫做安治嘅一個智慧，即係將你自己嘅業績咧點樣去可以好好運用，然後咧就鼓勵到你下面一啲嘅朋友，令到佢嗰個潛能大發揮嘅咁，好嘛？咁就我今日咧就講啲嘢啦。好，嗱，跟住我一路講咗好多㗎啦，講我6個嘅優勢啊，如果你冇嘅6個，咁第7個優勢咧，我自己睇係咩咧？好多公司即係開咗之後，通常個老闆咧係出錢，佢有部分嘅人有啲咁嘅經驗，但係咧佢唔係好專家嘅。嗱，咁我哋呢間公司咧係好特別嘅，我哋個老闆本身佢又出錢，明白嘛？佢又出力，咁就係唔係出力就得嘅喎？佢真係呢方面嘅專家，係世界級嘅演說家同埋領袖嚟嘅。佢親自帶隊，即係我話咧嗱，我就有分析嘅。我加入間公司咧，你要知道跟一個人係好重要嘅，好多人識講嘅。逢係加入呢類嘅有叫做直銷或者 MLM 嘅公司咧，佢就會揀領袖嘅，聽唔聽到啊？揀領袖即係話我未決定之前咧，究竟左識右咗平，有幾個做嘅，一個係唔會幫我嘅，有一個咧係會幫我嘅，即係會幫呢個我發展嘅，我就當然跟嗰個願意幫我嗰個啦，啱唔啱啊？大家聽唔聽到啊？呢個咧係呢個嘅生意嘅嗰個特色嚟嘅，聽唔聽到？好重要嘅。好啦，依家話俾大家聽，我哋個個跟住呢個老闆做咧，你唔賺錢都好難嘅。點解咧？因為佢嘅性格以及佢嘅能力係超過晒我，即係起碼超過我啦，超過我咁嘅能力啦。有一個咁 top、咁有能力、咁有遠見嘅老闆，親自帶住你去訓練你，去教你點做生意，點樣做一個百萬富翁、億萬富翁。你只需要肯學，你一定會成功嘅。最怕你唔肯學啫嘛，你明我意思未啊？好啦，咁所以呢一個咧係呢間公司嘅優勢嚟㗎。你試下周圍去睇嗰啲即係呢類嘅公司啊，直銷公司啊，你走上去睇，有幾個老闆企出嚟去講嘅，明白嗎？冇㗎，全部都係嗰啲經銷商上去講㗎咋，唔會有老闆出嚟講嘅。嗱，咁所以咧，呢間公司係與別不同㗎，呢個就係優勢，聽唔聽到啊？好啦，除咗老闆咧，咁你要知道咧，呢間係一間咩公司先得？呢個都好緊要嘅。喺我過去幾十年嘅經驗咧，發覺有一啲咁嘅項目咧，由呢個公司背景啊，即係話個基因嘅問題，佢先天個基因個土壤。如果係馬來西亞嘅公司，後面個老闆係馬來西亞公司個老闆，舉個例子，明白嘛？咁我會唔會做啊？咁我可能唔會做啊，因為我發覺有好多馬來西亞公司嘅背景老闆啊，唔守承諾嘅，唔守承諾，佢應承咗你嘅嘢咧，到時係唔兌現嘅，喐啲咧就更改嗰個獎金制度嘅，到你班人賺到咁上下咧，佢就更改啦，咁啊變咗咧，你嘅獎金越派越少啊。咁啊，呢間公司好快脆咧就點啊？由執笠369公司啊冇咗噶啦，咁啱唔啱啊？咁我唔想再講其他咩公司啦，啱唔啱啊？咁所以你要選擇一啲公司係咩啊？有誠信嘅公司，啱唔啱啊？有誠信嘅公司，仲有呢間公司咧唔會受咩啊？唔會受某啲嘅政治嘅變化，某啲嘅政策嘅變化。突然間一變化咗之後咧，哇！我累積咗以前個月揾幾廿萬嘅話咧，乜都冇晒啦，聽唔聽到啊？因為個政策落嚟一停就停咗你啦，個個都冇得喐冇得做。原本係好好嘅公司正規嘅，突然間政策變咗喎，開頭又話合法喎，後來又話唔合法喎，咁你點算啊？無所適從啊，明白嘛？
咁我唔會花咁多精神去做一啲咁唔穩定，無論係一個政治、文化唔穩定嘅公司，啱唔啱啊？啊，咁大家清楚呢間係咩公司啊？德國公司，德國公司啊，啱唔啱啊？德國嚟嘅公司。咁啊，德國人大家知道德國人係咩性格啊？要求高，守誠信，即係話好似我哋香港人，我哋香港人一路花咁多咧，都同人講，我哋香港人係好守咩？係好守法嘅，有合約精神嘅，寫到白紙黑就按住個合約裏面去履行嘅咁樣，就唔係嗰啲求其同你簽完隨時諗住毀約嘅。可唔可以啊？嗱，咁呢啲咧係叫優勢嚟㗎。有好多人咧決定咗一間公司咧，佢好重要就睇呢間公司嘅背景㗎啦。因為覺得樣樣都好，但係個公司嘅背景唔好咧，佢都唔敢做喎。費事嘥時間做完之後咧，突然間就乜都冇晒啊！呢個因素重唔重要啊？梗係重要啦，咁多位清楚啦嘛。啊，咁所以公司嘅背景同埋個理念係好重要嘅。所以你慢慢睇到咧，公司個老闆佢個目標係做10億人喎，咁樣。有啲公司佢唔講俾你聽㗎，你問幾句佢都唔知自己將來要做乜㗎，佢冇好長遠計劃㗎。因為啲公司咧，佢隨時就諗住做得1年背咗啊，咦含含咁立咗一筆錢，咁佢隨時結束就走佬㗎嘛。啱唔啱啊？呢個係公司嘅經營理念啊。咁我睇到嘅依家索尼呢間公司咧，唔係咁。佢花咗咁多嘅錢嚟嘅投資係唔少錢嘅。我哋香港目前加入嘅人都唔多㗎嘛，幾百、1000，要呃嘅都要呃1萬2萬先走佬啦，啱唔啱啊？咁所以個前期投資咁多咧，我覺得咁少人咧，佢係賺唔到乜錢嘅，係睇長遠，記住未㗎嘛？即係呢個老闆咧係睇長遠嘅生意越嚟越高，越嚟越大。咁樣嘅生意嚟嘅，咁我哋就可以有長遠嘅生意賺咯。啊，好啦，跟住最尾啊，呢個頭先講咗啦，就講到啊好重要啦，就講點賺錢啦，即係獎金。咁大家記住咯喎，啊，咁我哋咧呢間公司咧喺正常運作有三種獎金，大家記住有3種獎金。第一種獎金咧就係你加入咗，然後跟住推薦人去加入，咁呢個咧就叫開分店嘅獎金。得唔得啊？咁啊，開分店嘅獎金，然後跟住第二個獎金就係你推薦人之後，你建立咗個組織之後咧，你會升職，升咗職之後咧，每個月有個職級嘅分紅俾你，升職越高，你每個月攞到嘅獎金越高，呢個係第二個嘅即係獎金。第三個咧就係你賣產品以後重複消費，你個店越多，你嘅客戶越多。每個月嘅消費額越多，你就賺得越多。呢個就係第3個獎金，聽唔聽咗啊？咁啊，至於好仔細啲，我今日唔講啦。咁你起碼知道有呢3種嘅獎金。當然啦，喺呢個轉接，即係啱啱老闆嚟到香港嘅時候，有啲優惠政策。除咗呢3個獎金之外，老闆願意額外再攞啲獎金出嚟去鼓勵你。咁呢啲咧唔係永遠都係咁做嘅，係短時間會俾你嘅，呢叫額外獎金。舉個例子，你喺12月31號之前你加入咗噶嘛，你直接介紹到2位朋友咧，你喺將來會額外攞到2萬蚊嘅獎金俾你嘅，逐個月俾你，逐個月俾你，直到撥咗2萬蚊俾你，就封頂。呢個係額外獎金。好啦，咁仲有。除咗你介紹2位攞到現金，即係獎金之外，正常嘅獎金之外咧，佢再獎多1800蚊俾你，明白嗎？聽唔聽咗啊？如果你做到3個嘅話咧，嗱，仲有啲產品俾你啊，仲有去澳門有一個嘅旅遊食宿啊，又培訓，咁啊呢一個嘅費用咧又成萬幾2萬蚊俾你，咁你淨係介紹嗰2位朋友加入就可以啦，係嘛？再加多12月份啊，再加多一個，咁啊3個，咁咧就變咗咧就攞到頭先嗰叫額外優惠，可唔可以啊？呢個額外嘅獎金啊，咁原始股我唔喺度講啦，因為原始股可能咧喺後面咧佢仲要做多個月啦，咁嗰啲複雜嘢，咁我就講呢啲啦。原始股咧，如果你係舊人咧，喺呢個月推3個咧，
都可以係0.5加1，即係1.5。係啦，冇嚟三個嗰啲3個，即係聽日之前。啊，咁咧就可以問到去12月1號都計嘅。如果新嗰啲咧，新嗰啲一樣咯，一人三個，就係12月1號起計。即係如果你咁好彩12月1號推咗2個咧，就唔該你推多個啦，攞多1%，大佬好多錢啊！100好啦，嗱咁呢啲100萬喎。原主股啦，老闆講到21號啦，即係聽日就 deadline。咁有啲人咧衝到嘅，因為今日20啊嘛，聽日聽日21號。我再問咗佢有冇得 extend 嘅。咁聽日係最後一日啊嘛，咁你咧既然已經係明確啦，咁我就話俾大家聽最快嘅方法係點啊咁。嗱，有個公司咧加入一個生意咧，人哋預咗要幾多投資嘅，咁有好多公司啊，一投資都要萬幾2萬蚊嘅，有好多公司啊，即係做呢行。我哋間公司咧，你投資即係6000蚊已經搞掂啦，即係永久經營權啦，係嘛？咁但係如果你睇到一前咁好處，同埋咧呢啲所謂嘅原始股咧，係呢段時間有，將來唔會有㗎，永遠冇㗎啦。係啊。好啦，咁如果係你睇到呢個，你想爭取咧，咁你就再冒少少風險咯。咩叫冒少少風險啊？你自己加入咗，即時介紹你嘅親戚朋友或者你個仔女啊，你自己有間公司咪推薦下公司咁樣，1、2、3就黃金3個，就3個點，你就即時已經攞到啦，你明嘛？就解決咗呢個問題啦。咁如果再努力啲，介紹一位朋友咪3個咯，咁已經搞掂㗎啦。咁所以呢個係最快嘅方法。咁啊最快嘅方法，咁係有風險啦，因為你自己投資6000，同埋再投資多2個，即係俾多12000蚊，係有原因㗎嘛。咁你先攞咗呢啲咁嘅錢出嚟，咁你睇到將來嘅發展，你願意冒險，咁你賺多啲咯。咁你唔得喎，咁我再俾多2個，我驚會有乜喎，一大堆喎，呢啲理由喎，冇問題㗎。咁你咪唔好咁做咯。咁你咪唔好攞呢啲額外嘅呢啲獎賞咯。咁簡單嘅事啫嘛，啱唔啱啊？咁只不過我鼓勵你，鼓勵邊啲人啊？基本上連自己嘅經濟冇乜好大壓力嘅，唔會因為我俾多咗呢啲咁嘅錢，我會跳樓，輸咗之後我跳樓嘅。咁咪冇玩咯，咁你咪自己決定做咯。如果係有啲咁樣，千祈唔好做咯。如果衰咗嘅時候，又喺度乜講一大堆嘅嘢，嗰啲咁嘅人咧，叫輸打贏要咯，明白嘛？贏咗佢就會開心啦，一輸咗就喺度怨你咯，又喺度告你咯，又喺度講一大堆咯。呢類人千祈唔好做啦。聽唔聽到啊？呢個世界係好多呢類人嘅。所以我下面有呢類人咧，我一睇到呢類咁嘅人咧，佢想加入我啲話你唔好加入啦，做好先啦，穩穩陣陣啦，明白嘛？因為佢加入咗對我其實冇乜好處喎，嗰個好處喺佢嗰度喎好多，你咪最多加一個咪攞咗100-200蚊，我有幾多錢賺啦？你明白嘛？我輸咗又喺度埋怨我，講一大堆問題喎。好嘛？好啦，今日原本係講10點求其講啊，講到成年工程，拉咗。我係簡單，幾廿年經驗啊！係啊，10好啦，希望幫到大家嚇。咁我頭先講呢個10個優勢咧，我寫咗啲文字嘅，有需要都話俾我聽。咁我會發喺嗰個群組裏邊，希望大家應用下咯，好嘛？咁你以後咪識講啦。好吧 ，OK，好，多謝咁多位。聽晚唔係7點嚟再講。聽晚就係7點。我講先，講先。好啦，咁多位夥伴啊，咁我做啲小宣傳啊，我就答應咗咧，聽日夜晚咧，我就會講產品嘅，咁就會講呢個 Video Life 同埋嗰Keto Slim 啊，即係嗰個瘦身減肥嘅。咁你聽我講我啲醫學嘅水平，
你聽一次，咁你就知道我嘅水準去到咩地步㗎啦。所以如果你盡早想知道啲產品背後嘅原理，聽日4點啊，聽日4點呢度。咁你就記住夜晚7點嚟啦，明白啦？夜晚7點喺第度喎，喺呢度講呢度。即係講聽日定聽日12點啊，聽日12點4點係老闆講 OPP， 班長7點。係啦，咁就額外攞一堂出嚟咧，就幫大星期家。日夜晚冇嘅，今次特別長。咁所以聽日咧就係7點鐘， 7點鐘。咁啊要嚟嘅話咧，咁啊唔該咧就我喺嗰個群組嗰度寫咗，再訂多次我再訂一次俾你。前一個我揾。咁啊，盡早拉你啲拍檔嚟學下啲產品先，好嘛？聽一聽啊，我免費教你哋啦。一定7點鐘㗎。 7點，聽日係12點、4點同埋7點。12點、4點咧就繼續講即係OPP， 即係生意說明會。7點咧就講產品。咁院長就會訂多一次出嚟俾大家登記。